瞓覺嗰陣隻腳突然抽筋，痛到彈起身嘅朋友你注意啦，煲呢個茶嚟飲真係好有效㗎。經常手麻腳麻，成日容易抽筋嘅老友，你千祈唔好以為就係缺鈣咁簡單，其實呢係你個小心肝嘅血不足嘅信號啊！你個小心肝呢已經喺度提醒你要好好咁整佢㗎啦。你呢仲可以睇下自己有冇呢啲情況：口乾口苦口臭，瞓覺成日流口水，指甲仲有樹紋嘅，屙尿呢又黃又起波嘅，睇嘢又蒙查查，仲容易流眼淚，成日發夢又易經常，仲有成日冇晒精神，攰賴賴咁唔想喐。有以上任何一樣嘅話，你一定要上身啦。不過咧，大家唔使慌，亦都唔使花大價錢去啲大機構睇，亦都唔使自己嚇自己。今日我教你個好嘅方法，喺屋企咧可以輕輕鬆鬆就可以將你個小心肝咧同埋養護好噶啦。大家記得點讚收藏起身，順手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親朋好友，一齊煲嚟飲，齊齊養出好嘅身體啊！你只需要準備呢7樣草本就得噶啦。蒲公英、決明子、菊花、金銀花、枸杞、甘草、橘皮，全部放埋一齊，滾水焗5分鐘就飲得，超級之方便啊！材料全部都係天然草本植物嚟嘅，佢飲起身咧安全又放心，而且又平又唔使幾多個錢喎。你煲一壺飲完咧，佢效果真係相當之好噶。如果你覺得出去揾材料麻煩，又唔想自己喐手嘅話，唔使憂，我呢度咧有科學搭配好嘅成品茶包，就喺我視頻左下角。佢每一包咧都係獨立包裝嚟嘅，乾淨又衛生啊！你每次就拎1到2包，用滾水沖泡就可以飲噶啦，簡單又方便，完全唔使費咩力氣啊！情況嚴重嘅朋友咧，一日就沖3包，唔係好嚴重嘅話，就一日沖1包就夠噶啦。咁如果你都有以上講嘅呢啲情況嘅話，你真係要大方去試下啦。希望呢個方法可以幫到你啦。